唉，我已經成個月冇飛過啦，好想去 Paris 買袋，仲去埋 Vancouver 探表姑奶啊！咁中意去旅行又咁富貴，索性開個行宮喺機場附近啦，Karen 姐。你有好介紹嘅話，我咪照跟咯。呢度都好高下喎，直頭望埋人哋個天台啊！夠高啊，先有海景睇噶嘛。不過啲家私咁藍，想白牙份達啊！唔識就唔好亂講啦。為咗襯翻出面個景啊，業主仲特登整到好似水上屋咁啊。間屋就睇完啦，不過呢頭好似冇咩嘢玩喎。你講笑咋？樓下有全港最長嘅戶外泳池啊！但係你成日飛，使鬼咁在意呢啲嘢？話時話，100蚊印花稅嘅門檻低咗，啲4字頭嘅樓啊就越嚟越受歡迎噶啦。我哋都唔好執輸，睇埋其他區。400萬或以下嘅樓，只係俾100蚊印花稅咋，即上 House 730慢慢揀。